親愛天父，我哋深知你嘅道路高過我哋嘅道路，你嘅時間總係美好。我哋常因眼前嘅等候感到焦急，甚至疑惑你嘅帶領，卻忘記你必按着應許，使我哋喺你嘅光中得見真理。求你除去我哋心入邊嘅急躁，賜下堅定嘅信心，讓我哋喺每個等候嘅時刻，仍能緊緊跟隨你嘅腳蹤，唔偏離你嘅道。願我哋日日喺你嘅話語中得着滋養，使生命好似晨光漸明，越發認識你嘅信實，